大家好，今日我會介紹呢個係個枕頭嚟嘅，我哋一齊開箱。呢度有個咁嘅嘢，跟住係開嘅，跟住開咗係，跟住呢個地方係就開嘅，跟住就開，入邊有個枕頭咁嘅嘢，枕頭套嚟嘅呢個。咁呢度就有個枕頭，個真正嘅枕頭。仲有一個嘢，好冇啦，即係呢個嚇，我 keep 低係啦，呢個就係應該個枕頭咯。好，我哋一齊開啦，剪上面嗰地方，或者咁樣，我可以咁搣出嚟，跟住係入邊嗰個嘢，點樣咧？我哋試下整個出嚟先。嗰啲膠都甩埋啦。一陣啦，呢個就係嗰種頭，而家係慢慢長緊啦。咁樣嘅，好靚嘅，仲有枕頭套嘅，俾你睇下個枕頭套呢個。呢個枕頭套有個地方係拎出嚟嘅，咁樣啦。咁個枕頭套就喺頭啦嗰度，咁就可以瞓覺啦。咁樣啦，拜拜。